咿呀啦呀嘿呀嘿啦多哇啦咿呀啦哟嘿呀，我都哈的哇哈的咿呀啦哟吼嘿呀嘿。睇我哋啲人。第三日出發，我哋而家去乜乜超市啦，唔知乜乜超市，總言之係超市。而家係早上8點鐘，我哋而家入村啦。而家呢度呢啲咧係好似係陣屋咁上下嘅嘢，日本嘅舊屋。日本建築。我哋而家嚟到呢個飛驒高山觀村超市啦。今朝我哋就未食早餐嘅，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咧。我哋咧今日咧好豪啊，一人食1份啊，每人3粒。每人3個差唔多，咪每人1嚿啊！第3日第1個早餐係第1個啊！哇！得唔得啊？仲使問嘅咁樣都。好大隻嘛！乾杯！乾杯！身體健康，係百年好合，永結同心。連生貴子。有冇得生啊？飲水。我冇，我有啦，話你知啊！呢度咧係賣咖啡嘅。係啊。Three piece and three piece. One, Yeah, three please. three and three. Yeah. 即係6杯係嘛？係6。We're not getting the custard. It's sugar lime in it. Oh, かわいい。ありがとう。好。嗱，你哋邊個女嘅攞先啦。Cake, take the cake, take the cake, Cookie, take the cake, take the cake. cookie, cookie 啊！幾年前嚟到又係咁，而家又係咁樣樣。公村超市呢條橋咧係最多人行嘅，上去行一行，睇一睇。呢度係下游嚟嘅。條咧，呢條咧就叫做拱橋。哇！呢班試食黨又搏命喺度試食，你睇下。呢個係薑啊，豆。我心入係啊！呢個蘋果。啊落格啦，落格啦，落格啦。好，都冇都冇。係啊，係啊，
1200 yen 啊，6個。哇！我哋又買又買啊！蘋果都要買日本蘋果，日本超市蘋果。哇！哇！哇！啲香味咧係咁。你哋聞唔聞到啊？聞唔聞到啊？我就聞到啦，好香啊！可以邊食咯，邊食試下咯，一加一個係啊，冇得加，係唔係一加一個咩？一加一個咯，一加一個係啊！佢有話好食啊！咁佢又香，係咪真係㗎？你食一啖先。熱啊，因為熱啊辣，佢咧個質感咧好綿密，好鬆化，你唔係喺張床度冇人嗌嘅。有咁嘅感覺。爆飛糖牛包啊！生個牛字。邊個又買？係啫，有冇錢啊？有。哇！好有料。哦，上次你個仔食過嗰個啊？哦你個仔喺度食㗎。嗯，點啊？哇！正正正。食飽飲飽，我哋超市之旅完成啦。完成啦。就第3日早上嚇，去完超市翻嚟，翻完房休息一陣，而家我哋出車，我去邊度？我唔知去邊度啊！飛陀之里啊！係去話之你，去話之你。飛陀之里出發。嗰邊喎。而家由阿七哥揸車，係大家冷靜啲啊！唔好嘈佢。叫做力咧唔使咁大力嘅，慢慢嚟。係師傅。你戳親我啊嘛！戳親我都冇所謂。俾啦！你知啦，我琴日凍完房，唔知有冇懷胎噶嘛？亂咁錯。咁係啦，係啊。慢慢嚟啊！其實咧，我哋喺酒店嚟呢度咧係只係9分鐘啫，但係我哋用咗18分鐘先嚟得到。係咁踩喎。幾驚啊！你睇下佢哋驚到，幾驚啊！唔係啊，好準時啊，冇遲到啊。係啊，有冇錯到啊？唔係你有冇我我係冇錯到啦，但係咁嘥我。好準時。咩冇錯？頭先入咗去單程路，冇錯冇錯，我話冇錯就冇錯。後面最得人哋有4個人啊，咪不停嗰啲係咁當我唔識嘢咁向左啊，向右踩右前啲。我以後都唔揸車，唔同你哋揸車。我哋麗苑嗰架都唔玩。呢度咧佢係有車專車嚟嘅，啲巴士啊，坐呢個龍飛巴士。而家我哋入口咧就喺呢度入，不過唔知使唔使錢入咧？你呢個係民族村，價錢就喺呢度啦。哇，其實真係同白川鄉差唔多啫喎。呢度好靚，但係而家呢度有船啊，嗰度唔係點解唔嚟話？你話強哥唔嚟得因為阿添喎。話強哥行唔得遠啊，所以我哋就唔行。我明白23年都唔帶我嚟呢度，點解23年唔帶我好憤嚟？怒啊！而家真係好憤怒啊！我當我哋羊牯啊！係啊，你團費俾唔夠。啊，咁啊，人帶過入得去咧，我哋又喺嗰度玩，又喂我想啱啱出問一問嚟先影咯。係咪上次嫌我哋團費唔夠？錯，所以唔帶我哋嚟。已經係導遊費。呢題唔係咁問題啊，係因為咧當時你年少啊，不過咧我驚你哋係啦嚟到咧入去啲房度搞嘢咧，我又控制唔到你哋，所以我盡量等你年紀大啲啦，冇乜能力嗰陣時咧帶你哋嚟啦。你明白啊？呢度咧叫做五馬爾池，佢咧係1931年咧紹和王嘅時間起嘅，總共佔面積咧係3300平方米。呢度啲池水你鬼以為佢好淺啊，其實佢有5米深啊！仲有呢啲係俾啲小朋友玩嘅。哦，真係好靚啊！誒，好靚！哇！呢度咧就有啲似白川鄉，
但係咧就比白川鄉細啲，但係交通就十分方便啦。距離我哋酒店都係9分鐘路程啫嘛。嗱，呢度你睇下嗱，又有好多嘢俾你玩。拉得穩大呀拉呀嘿呀嘿，拉多哇啦大呀拉喲係呀，我都話得哇大呀拉喲係呀，嘿！睇我哋啲人，拉得穩大呀拉呀嘿呀嘿，拉多哇啦大呀拉喲係呀，我都話得哇大呀拉喲係呀。呢個位置咧就叫做放水桶，我俾大家睇下咧喺融雪嘅時間咧係會點樣樣。嗱，你哋望一望，融雪嘅時間咧，啲水喺上高咧溶咗流翻落嚟，落水係冇問題。但係如果係成嚿雪跌落嚟咧，所以你就千祈唔好行喺呢個邊嗰度。如果唔係咧，嚿雪跌落嚟咧，卜到你咧，你就大鑊啦。嗰啲雪咧就有咁大嚿嘅，跌落嚟嗰嚿雪。有冇咁大嚿咧？呢度咧就係原住啲屋，有一入去睇。咁裏邊咧，佢嘅設計咧就有設計圖喺度嘅。哦，大致就咁樣啦，唔得。開心嘅1個鐘頭已經完成啦，我哋而家走啦。OK。出就星空啊！星空都有啊！哇！呢個咩啊？100零蚊啫喎，有位啊！好行得。嚟拖。我唔知喎，佢唔係自動係手動。2位一間，4位一間。呢間餐廳咧，我哋係路經嘅，但入到嚟睇咧，原來都係幾靚。佢嚟到嚟呢個巴位呢度咧，一擰過嚟咧，哇！日式建築。咁啦，我個餸就嚟咗啦。我呢個咧勁嘢嚟嘅。點勁法啊，偉爺？飛糖牛絲蛋片，加個日本大米飯，邊有咁啫？再加呢個特登叫佢煮嘅呢個湯，呢個叫豆豉湯。邊有蛋真係？再加一個呢個沙律。最重要就係一粒薑。好啦，開餐呢面嘅係咩嚟㗎？飛糖牛飯，冇得頂係冇得頂。爭你嗰個20蚊啫喎。係咩？好靚喎，好似幾有儀式感啊！你睇下，好有儀式感。我呢個面豉啊，好靚。用埋個面豉啊。呢個你呢個咪一樣。哇！我呢個都有，都靚嘅喎。正啊，一流。點解一流？飛糖牛肉啊，有少少幾靚。
好啦，埋單啦，總共幾多錢啊？三啊？啊，呢個多謝嘛，13,000幾。 12,900，你食？抵食啊！一人一嚿你食。食飽飯咧，我哋就去周圍行啦，因為下晝咧我哋就冇行程，你唔好淨係約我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我哋就行街，我哋要學習日本人嘅慢活。咦，行下行下，呢度叫做半公道。咦，即係話有人射箭喎，奇怪喎。呢度就 JR 隔離嘅味藏天國飛驒牛燒肉。呢度就相傳要 book 位嘅，大間嘢而家係排隊咩？訂台咋？排隊訂台，排隊訂台，咁繼續訂咯。分頭行事，有啲咧就去咗 Boss 買嘢，有啲咧就去咗訂位。我哋咧就嚟星巴克好偉大嘅飲嘢。4條飲咖啡。哇！簽哥飲杯大嘅，攞翻嚟。點解唔俾佢飲啊？佢有咩資格飲？咁你有啲咩？佢冇寫行到幾多步啊？顯示唔到睇我你嗰個，冇嘢講啊。睇你嗰個顯唔顯示到？你而家已經係退休㗎啦喎。睇用剩幾錢啊？哎呀，冇 check 講幾多錢？陰公，你聽下啦。係真係好苦命。阿老闆話：你唔使翻工，果然係精神又靚又精神。你翻工梗係啦，嗱。我哋想講阿功臣嚟咗啦，我哋而家問問佢有一次上次咧，你喺台灣咧，喺台灣。咁啊，你打狗領事館。咁嘅，我哋到咧打國領事館，咁啊，佢哋話食飲咖啡食 high tea。 high tea 咁好啦，我就去買嘢啦，係嘛？嗰個人話：你喝什麼？什麼？有什麼喝？啊，佢話有拿鐵，拿鐵咧喝到茶，我就哇！點解佢講咩？跟住佢話拿鐵，跟住佢話有水果茶，OK， 跟住有吃什麼？有什麼吃？有這種嘢，做乜嘢？啊，就呢個下次會嗨森林，即係水果餅，跟住我攞咗翻嚟，佢哋話你買埋呢啲嘢食嘅，你唔嗌第二樣，我鬼知佢買，我點知佢講乜嘢啫？我嗌乜嘢？點知原來睇下都有張 poster 喺度，有張 menu 喺度，但係喺呢度喎，點會喺呢度嘅啫？點會喺呢度嘅啫？跟住帶埋啲嘢，我心諗翻嚟都冇問題啊！翻嚟有個人咧話：影相好啊！跟住有個遮窿啊，佢推咗呢落去，跌鬼曬啲嘢喎。嗰個就係唔係嗰個唔知邊個嚟㗎，我都唔記得咗啦。佢整咗窿咁多地方唔大，咁大張台係要懟落個窿度嘅。下一個行程就去揾飯食，而家慢慢行，應該行10分鐘到啦，就去到食飯嘅地方啦。啊，好啦，而家我哋夠鐘翻嚟食啦，但係唔知有冇位。呢間嘢咧4點幾，我哋已經嚟 book 位啦，而家已經7點啦。嚟啊，而家入去講緊數，睇下有冇機會有位先。佢門口啊已經出咗個咁嘅牌啊。我冇，佢就話 close 咗啫，今日。 close 咗㗎啦，已經冇即係即係佢再唔接單㗎啦，已經。唔再接單啫，佢唔係話。但係咧，去到9點3點㗎啦。點啊？我哋嚟到呢度呢一間，呢間叫做遠明，又叫做明。呢間好出名嘅，佢又係食飛驒牛。唉，總言之嚟親呢度就日日都係飛驒牛㗎啦。佢人咧就好多嘅，而家，但係我哋好似第5、6張台就已經到我哋啦。咁佢就本身咧就有肉檔嘅，我哋可以入去肉檔度睇下。
佢咧就可以有淨係賣肉嘅，你可以買翻去屋企食。我入翻去睇下，到我哋未先。 Hello，等咗好耐啊！咁都唔係好耐啫，10分鐘啫。好，仲有5、6張台就到啦，可以入啦。有什麼需要按就連就好。好，謝謝你。哇！我呢個味道正啊！首先咧，加個油落去講下先啦，先啦。呢個油嚟嘅，落去燒下個。呢個叫做豬油。呢個牛油係嘛？牛嚟嘅，牛油嚟㗎。呢個牛油嚟㗎。咁我哋就等佢咧冇煎喎。跟住咧，就呢啲係普通嘅。你突然間上火啊，嗱，我唔喐啊！俾你睇下幾隻飛圖牛啊！係咪再叫啊？叫啊，佢呢個哇，夠真啲嘅。再次柯打，再次柯打。食得好味，所以再次柯打。天哥咧，未曾試過食到咁開心啊！你睇個樣，幾開心。佢從來食過咁開心，佢係未停過咁。你冇阻住我啊！我集中精神食嘢啊要。係咩？騷擾我啊！阿七哥教㗎。係啊，七哥教㗎。你講咩啊？唔好食嘢，唔好講嘢。七哥話要聚精會神咁食嘢，集中每一滴油、燒到個四汁都脆。都要舐盡佢，啱唔啱啊？梗係啦，咁先食到個味道，唔係咧分心啊！其實我自己覺得啫，首先咧就唔可以燒得太熟㗎，入邊最好咧係生生地，燒焦咗出邊就得㗎啦。咁咧就係最好食就係點咧？燒到佢七成到啦，咁啊唔係六成咩七成6成啦，呢個人幾好啦。咁我中意生少少嘅。咁咧擠口嗱，盡量咧燒到個邊咧就脆，都幫下佢。哇！咁幼都要咁樣食，你懟埋嚟睇下。中間咧仲係紅㗎，我啱咬俾你睇啊！我咪咬開俾你睇下，入邊脆，入邊係腍㗎啦，永遠唔會韌嘅。因為入邊太熟咧就一定韌㗎啦。咁個心唔會熟啊！唔怕㗎，呢啲牛肉唔怕㗎，生食都係咁咯，佢哋生食。你聽到我哋今朝食嗰嚿啊，係揾啲火灼一灼個邊嘅咋。但係佢而家咧就係個邊咧開始。唔係火灼嘅火焰。係啊，盡量中間就唔好太熟喎，個邊係熟。呢嚿就可以啦，你咪睇下唔韌㗎。我一咬開。可以㗎。好似仲係粉紅色㗎，唔韌㗎咁樣一直就。好，我哋呢個燒肉教學已經完成。又輪到我講下，我自己中意食牛肉嘅咧，我就唔中意咩點咩豉油啊嗰啲嘢嘅，我係中意點鹽嘅。咁樣咧就最好食嘅。咁樣咪傷腎咯。好在醫生話我個腎幾好嘅，佢話我個腎10分好，所以我就冇問題。即係呢啲咧就唔得啦，因為腎虧。你又講呢句説話好危險，你知唔知啊？點危險啊？我就唔係出自邊個講出口啫，我證實俾佢睇我係唔係？咁你證實俾你老婆睇啫，呢啲就。我覺得你哋成日去咗廁所冇證實新嘢嚟啊！新嘢嚟啦！呢個唔係生嚟嘅。呢嘢係有啲咩喺度啊？肩胛肉赤身，嗰個就係 rib 啊 ，short rib，呢個係短嘅燒牛肉，就係嗰嚿 rib 啊。呢啲就係，咁咧就有 chop eye 肉眼啊，肉眼同埋赤身咯。chop eye，肉眼啊，
誒，點解冇搓衣啊嘅？又冇咗呢個咯，得咯，冇使啦。哦，呢個就係得啦， 5880係啊，呢個yen，平啲嘅，係咪？係啊，呢個7800我哋想食呢個，而家叫一個呢啲。 OK，好。應該唔俾嚿豬油嚟洗下個火乾杯！真係我有言萬歲，飲翻杯，啊，獨啤酒，嗰個一曲氣量後，我為咗去為情負夠。去，你就等一得個嬲，得個嬲，得個嬲。呢啲叫咩？就飯就食完啦，咁我哋就一陣間翻去酒店咧，我哋將會做嘅嘢咧就係沖涼，我知沖涼，沖完涼就執好晒行李，聽朝我哋就聽日我哋揸車翻名古屋啦，啱唔啱啊？係咪啊？喂，真係冇錯咁樣啦。滿唔滿意？滿意，滿唔滿足？我就呢餐你嘅，滿足人燒嘅。呢餐你等㗎，我埋單，好等你埋單。我埋單。好，而家我哋走人翻去今日嘅行程完成，咁啊，聽朝早再見啦，係咁，拜拜。Hi，我係威神，多謝收睇，記得要點讚、留言、分享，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下條片再見啦，拜拜。